咁啊，天氣一涼咧，啲燉品啊特別受歡迎啊！呢排咧見到好多人咧用啲土膠做啲好特別嘅菜式，我見過整土膠雪條都有嘅。咁今次我係整呢個雙色土膠啦，咁又用燜燒杯嚟燉嘅，又係一樣啦。平時大半罐嘅燜燒杯嘅份量嘅水啦。咁啊，啲土膠之前已經浸發咗㗎啦，係之前浸一晚洗乾淨啦。咁啊，我有時會浸多啲嘅，咁啊多咗嗰啲就放喺雪櫃雪住佢，都一段時間都唔會變嘅。咁啊，呢度大約一碗浸發咗嘅土膠啦。咁啊，仲有啲糖，咁你哋可以用冰糖或者懶少少用黃糖都可以㗎啦。咁啊，落黃糖啊嗰啲嘅時間，冰糖嗰啲時間就落埋一齊去啦。咁啊，我呢度一罐嘅份量大約係5、6羹嘅糖，就比較清清甜甜少少啦。咁如果譬如再甜多少少8羹糖左右咧，咁啊一樣係啦。煲到啲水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放落去個燜燒杯嗰度。咁啊3個鐘頭或者更加多咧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燜燒杯啊真係幾方便嘅，因為其實真係煮熱咗，去到嗰個滾嘅溫度咧，咁倒落去，由得佢喺度放埋一邊，就幾時食都得啦。咁啊，依排進補咧，其實都開始見到啲土膠啊、花膠嘅片咧，就特別受歡迎嘅。咁啊，但係大家記得留意啦，其實咧土膠嗰個性質咧就係太過滋潤嘅啫。咁啊，之前啲片都講過啦。咁啊，但係都冇所謂啦。其實就即係食下我覺得土膠都唔係一啲主流嘅補品啊嘛。但係即係近年好受歡迎咁樣樣，咁我都係示範下啦。咁啊，依次特別啲咧，咁其實燉土膠之前都試過，其實土膠個燉法有時都係同燕窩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我依次示範咧就譬如呢個椰汁燉燕窩嗰種做法咁改變過嚟嘅。咁啊，燉好晒之後又係咁啊，但係土膠個好處就唔使點睇火，因為燕窩咧可能會溶晒，土膠就唔會嘅。咁啊，所以一個比較簡單嘅一個菜式嚟啦。咁啊，如果想食椰汁咧，其實就係最後落翻啲椰汁落去嘅啫。咁我用呢隻就係一個唔記得印尼定馬來西亞嘅椰汁啦。咁啊，而家有細包裝嘅，咁啊10蚊3包左右。咁啊，呢個份量咧，我係做燉品啊比較方便啲啦。如果唔係買一罐椰漿翻嚟咧，可能用到天光或者用到變都未用完。咁啊，呢個就用少少地咁樣，食幾多用幾多，咁啊 OK 㗎啦。嚟緊會更加多我哋嘅片啦，咁未訂嘅記得訂閱我哋啦。咁啊，有咩記得留言俾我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